喂喂喂，歡迎收睇 Yellow Yellow 啊！咁樣經過好長嘅一段時間，我冇 update 過任何影片啦，因為 KPL 唔可以喺呢個 Yellow Yellow 嘅頻道度 update 啊嘛。咁偷偷地話你哋知啊，其實我係有喺其他地方度 update 緊，即係講 upload 緊 KPL，但係呢度唔方便講。咁樣今日講嘅第八個賽季 S8呢。佢有好多嘅新嘢啦，但係嗰啲新嘢呢，多到呢，你自己好多地方可以睇到。咁今日最大嘅問題係咩呢？我原本係想做呢一個活動啊嘛，呢個呢，呢個我充值十個點券嘅話，我就可以賺到一個皮膚碎片。咁其實我已經做咗㗎啦。咁呢 update 咗呢個新嘅 version 之後呢，我發覺，咦，我哋唔可以買呢一個咩咗喎，唔可以用呢一個衛星嚟直接充值喎。咁對我哋呢啲咁嘅死外國人呢，咁我唔係本身唔係響中國啊。咁對我哋呢啲咁嘅死外國人呢，咁我都唔係香港啦。其實我係馬來西亞人嚟嘅。咁對我哋呢啲咁嘅死外國人呢，我強調咗3次呢，咁好難好麻煩去充值嘅。如果冇咗呢個衛星嘅話，咁但係都係有辦法喎。今日我試咗一個方法，咁而家係教大家點㗎？你去你自己嘅衛星啊，然之後你會見到呢個係錢包嚟嘅，錢包，唔好意思，呢個衛星嘅呢個電話我係用英文嘅。咁去到錢包呢，你會發覺呢一個你要入呢一個 QQ Coin，即係如果中文嘅話係 QQ 充值。咁你入呢個 QQ Coin，俾你少少時間，你就可以喺呢一度撳呢個遊戲充值，然之後去呢個王者榮耀。咁當然啦，我唔係要充值10元咁多啦，呢個100呢就係等於10元，所以我係要充值呢個啫。你可以揀其他嘅，呢個就即係等於1元啦。你會見到嗱，呢個位睇到嘛？睇到嘛？跟住揀你嘅大區，揀你嘅大區，呢個係我大區咯。咁你睇一睇先，點解我唔用嗰個嗱252？咁而家我充值啦。其實佢係有一個更好嘅方法嚟調嗰個 Apps 嘅 multitask 嗰個 Apps 嘅，但係一個 V3 Max 呢，佢係仲係好舊嘅 system 啊，好撲街啦。咁呢，唔好講佢嘅有幾撲街啦，我哋直接就去呢個立刻充值示範俾你睇。Pay now 即係而家俾錢啦，用我嘅微信嘅錢嚟俾。嗱，俾咗啦，勁臭啊咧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去翻，我哋去翻呢個撲街玩就榮耀。你又會見到，嗱，睇到未？262啊，已經充值咗㗎啦。咁用呢一個方法，大家啲死外國人啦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咁嘅死外國人都可以繼續用呢個微信紅包嚟充值，唔使率，有我喺度。今日嘅視頻就到此為止啦，唔好講咁多廢話啦。下一個視頻再見啦。